嗱，大家覺得自己究竟喺攝影嗰個叫鐵三角光圈、快門、ISO真係理解幾多呢？又或者有幾多朋友仔係想了解多啲，但係真係次次攞架相機去模擬翻嗰啲場景呢，都要行好多路要走好多地方呢。嗱，今日呢，我就做咗個小程式，等大家呢可以安坐家中嗰個模擬翻晒攝影嗰個鐵三角嘅情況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 人，歡迎嚟到 Gary Photo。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嗱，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幫大家去更加了解攝影嘅時候嗰個鐵三角光圈、快門、ISO 嘅一個小軟件嚟嘅。呢個亦都可以幫大家溫故知新啦，甚至就係幫一啲新手未係好了解到嗰三嚿嘢係點設定咧，從而去有一啲叫做職場嘅練習，等大家可以理解翻係點樣嘅。咁先同大家示範下呢個軟件運作嘅時候係點嘅。嗱，暫時呢個軟件咧就係得 Windows 版嘅啫。咁蘋果嘅朋友仔咧，可能要再等多一陣我未有咁快寫得切俾蘋果理解下蘋果嘅用戶係通常啲軟件都出得比較慢啲咁下載嘅鏈接咧就擺咗喺描述嗰度嘅。下載咗呢個 zip 檔案之後，解壓咧就應該得一個檔案嘅啫，就叫 MadmanPhoto.exe。呢個已經有晒所有嘅嘢啦。咁方便大家應用咧，只需要 double click 呢個檔案。double click 呢個檔案之後咧，就有一個咁靚仔嘅界面咁呢個咧我叫做黐線佬攝影嘅模擬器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女士們千祈唔好介意譬如話我哋第一課呢一個叫凍結飛鳥嘅，我哋撳一下。咁佢會有一個簡單嘅叫做解釋翻嘅，其實我哋曝光真正嘅光係點樣，點，全部有晒。咁如果大家好熟嘅時候咧，係可以唔使睇呢個叫做教學直接就撳一個跳過如果大家想睇下內容咧，就撳下一步。咁會再講話快門其實等於時間亦都解釋咗俾你聽係有咩情況係用啲咩嘢大概嘅設定咁樣。再撳下一步。嗱，如果大家理解咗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玩啦。咁撳任務開始，或者直接又可以跳嗰一步啦咁喺呢度咧就直接任務開始。任務開始咗啦，而家熒光幕嗰度咧係有一隻雀仔喺裏邊嘅。咁但係呢度下低嘅設定咧就當然梗係全部錯晒啦。咁佢會有啲提示嘅。而家呢個咧係一個叫做影雀仔嘅情況嚟嘅。咁佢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嗱，你而家咧係用緊400mm嘅長鏡頭手持喺度，手拿住嘅。咁究竟邊個設定會好啲咧？咁當然啦，因為呢個係模擬嘅，咁直接啲講咧，隻雀仔係唔會走㗎你可以不斷咁嘗試到啱為止嘅。咁你可以試下啦。快門係咪我假設啦，我唔知啦，係咪越慢越好咧？越慢越見唔到嘢咁樣，咁即係基本上唔啱啦。同埋其他嘢你見到佢鎖定咗嘅，因為呢個初級嘅第一班就先解釋快門係咩嚟嘅。咁所以咧，其他兩個假設咗係定咗啦，唔可以改變光圈。又知5.6嘅光圈嘅鏡頭400係好貴咁另外仲有就係感光ISO 嗰度亦都定咗400先。咁既然1/30秒光嗰陣咧，咁我再睇下啦。咁我應該係點咧？一路收細光圈，一路收細光圈。嗱，如果大家留意到熒光幕嘅呢度咧，佢有一個模擬嘅測光標，亦都有呢個模擬嘅 histogram。咁大家理解呢啲全部係模擬㗎唔係堅㗎。咁咧目標咧其實就係去到呢個0嘅位置。咁呢個咧而家呢一刻咧就差唔多咧叫做正確。咁希望大家見諒下而家新款嘅相機應該係個眼嗰度先係捕捉嗰下。咁呢度即係大概叫中間啦咁樣，即係模擬俾大家睇話，即係佢叫對焦咗呢嚿嘢咁嘅。呢個叫2000分之一秒咧，應該咧係會相對個效果好啲啦，曝光嗰樣嘢好啲，同埋影雀仔咧呢個咁高嘅粗度咧應該會比較理想嘅。咁下叫拍攝。跟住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好啦，成績有3個星星咁亦都解釋翻俾大家睇啦。呢個咧係咁嘅要素嘅，咁係應該咁設定嘅。咁跟住可以再撳下一個任務嘅。咁呢度個任務就係話要影呢個好絲滑嘅瀑布有絲捲味嘅瀑布咁全部光圈同 ISO 咧又鎖死咗。咁我點做咧？咁如果我一路加快個快門咁撳一下叫拍攝。咁你會發覺啦，唔得完全唔啱即係你做唔到黑掹掹唔啱仲有影出嚟咧就-11個 EV咁呢個完全錯誤咁去翻重試。咁今次調轉啦。咁其實呢個咧個軟件好正嘅，都好似我哋啲叫 mirrorless你一路調整嘅時候咧，其實個熒光幕咧會開始出現翻
你嘅影像嘅。咁呢個0.5秒夠唔夠咧？咁如果你睇翻呢個 EV 嗰度，哇-3喎，唔啱喎，咁啊繼續將佢減慢啲啦個快門。咁呢個模擬嘅時候咧，大概話，咦4秒鐘呢個瀑布都好絲滑咯喎，咁啊啱唔啱咧？咁啊撳一下呢個拍攝，咁佢就會話啦，基本上咧呢個概念咧都會正確嘅，咁你又可以下一個任務，又或者咧叫撳翻呢個叫返回任務表，咁啊跟住咧就試下玩下叫做光圈啦，咁啊光圈呢度又有解釋啦，光圈值係點樣啊？F 值越細就係佢個瞳孔越大啊，咁啊諸如此類嘅嘢，全部有解釋晒。咁啊先假設大家都理解咗之後咧，直接跳過咗嗰個叫做教學啦，咁啊嚟到呢個玩呢個遊戲啊。咁啊呢一刻咧最初嗰個考試啊或者叫玩嘅時候咧就話我要一個淺景深嘅人像。咁 F16一開始其他嘢鎖死晒嘅嚇，咁啊啱唔啱咧？咁你見到完全漆黑片，梗係唔啱啦。咁啊同埋呢個 EV 啊-5啦。咁喺呢度咧，咁我試下將個光圈一路調校大啲咧。咁你會見到啦，開始咧個人物咧就會出嚟啦，背景都出嚟啦。咁但係我未去到0喎，咁我繼續模擬啦。咁啊去到大概0啦，咦呢個唔錯喎，個效果個人樣啊都出翻嚟啦，背景亦都有一定嘅模糊啦。咁啊撳下拍攝，睇下我有冇答錯啦。咁佢會話啱啦，你呢個淺景深做得好啊。咁呢度有少少變形啊。咁就用呢個方式咧嚟到拍攝咧，其實係相對咧係會做到呢個淺景深嘅，即係話快門速度幾多啦，跟住你光圈幾多啦，仲有就 ISO 幾多。咁啊仲有呢度有個 ISO 嘅啦，咁啊可以同大家試下啦。ISO 嗰度亦都有解釋啦 ，ISO 就係增加雜訊嘅問題啊，諸如此類啦。咁啊喺呢個位置裏邊咧，你可以調 ISO，從而咧令到佢曝光都正常，因為有陣時可能你冇辦法再調整到 F2啊諸如此類啦。咁你亦都需要佢真係都叫勉強影到嘅。咁啊拍攝嘅時候佢話都叫做影到啦，因為當你喺夜視嘅時候咧有啲無奈啦，呢個真係需要咁嘅方法咧先可以影得到，雜訊高咧都冇辦法噶啦。咁啊，最後咧就一個叫完整嘅曝光三角形嘅叫例子啦，例如呢個螢火旁嘅小孩啦。咁啊，我哋需要按照翻嗰個物件嘅喐動嘅速度啦嚇。譬如呢度你見到3個都隨便我調校噶啦。小朋友咧可以咁講啦，我唔需要用 F8啦，我可以將佢調整到呢個咁正嘅鏡頭啊，你可以幾多得㗎？調整到最大啦嚇，1.0都得嚇。咁啊跟住咧因為小朋友嘅動作比較快啦，就好似跳起咗啦，同埋你會見到呢個軟件有少少模擬咗嘅小朋友嘅情況嘅。咁我哋需要將佢係叫移快啲，即係嗰個叫快門係快啲，然之後咧就提高翻 ISO 啦。ISO 提高咗啦，咁但係好無奈地咧，呢個小朋友仲係有啲模糊嘅。咁我哋可以試下呢個效果，佢可唔可以接受嘅？其實而家我覺得始終偏暗咗少少嘅。咁我快門就再慢多2格啦，去125啦。咁睇下佢嗰個話我哋有啲咩問題啦。嗱呢度咧基本上佢就嫌啦，個小朋友咧你嗰個快門速度太慢啦。佢認為應該最少都要1/5秒嘅，咁啊重笑啦。咁咧，既然佢講咗係呢個係一定係1/5秒啦，咁啊校咗1/5秒先啦。然之後咧，光圈梗係開到盡啦，唔好諗啦，呢個一定要開盡啦。如果唔係都冇啦。咁1.0嘅光圈，如果大家揾到咁靚嘅鏡頭，都應該價值不菲啊。咁啊，跟住咧，始終曝光嗰度咧，我哋係需要係做到係大約係呢個0嘅。咁雖然咧佢都好清楚啦，但係雜訊比較偏多嘅。咁撳一下之後咧，佢會話啦，咁其實都相對冇辦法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都要推高 ISO。喺呢度咧講翻少少特別嘅，雖然呢度咧1600嗰個 ISO 咧係模擬咗好多雜訊啊，但係其實我哋今日嘅數碼相機咧1600咧個 ISO 嘅雜訊就唔係咁多嘅，咁所以都可以話叫接受得到嘅。咁之後如果大家係覺得自己勁啦，就可以直接玩限時測試啊，同埋再玩下呢啲咁嘅叫唔同嘅夜景係點影嘅。咁呢度咧佢有講嘅，你一定要答晒所有 tutorial 啦，所有呢啲咁嘅流程咧，先至有玩呢個測試模式嘅。喺呢度好多謝大家觀賞我片，特別要感謝一眾付費嘅會員，等我哋製作優質嘅節目同埋呢啲小軟件嘅。呢個小軟件咧，希望可以幫大家溫故知新啦，同埋仲有就係話一啲唔係好熟呢啲叫做攝影鐵三角嘅朋友咧，都可以透過佢足不出戶啦嚇，相機都唔需要開啊，大概理解到佢嗰啲叫光圈、快門、ISO 3個之間嘅關係嘅。我唔夠膽講呢啲係非常之優質嘅教學嚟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如果真係優質咧，最後其實最好嘅方法咧就係自己真係攞部相機啊，尤其是今日大家係用緊 mirrorless 嘅相機咧，
攞出街嚟到真係影下嘢嘅。咁啊，其實咧嗰個過程更加有趣嘅。但係咧，透過呢個咁嘅小軟件咧，都可以幫大家大概理解翻一啲概念，就話快門究竟係有咩用，光圈有咩用，雜訊 ISO 係咪真係我想象中咁可怕咧？有陣時真係好黑嘅時候，其實提高 ISO 咧都係必然嘅選擇嚟㗎啦。今日好多謝大家觀賞片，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下鐘仔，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㗎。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嘅。多謝晒。